OK， 呢間係第6間屋，35.9萬，又係唔俾入去嘅，又係依間又係 short sale 嚟嘅。咁你見到外圍，咁佢呢度隔離又係應該係一條小街啦。咁你呢度望到裏邊啦，又有棵樹喺度啦。呢度就一片，呢個係個死角位嚟嘅。咁你見到嗰邊啲草又係咁，唔知係咪會火燭啦？咁呢度冇得入去睇，但係呢度應該都唔細嘅，個後院都應該幾大㗎。我見到如果同嗰個燈柱嗰個位置，呢度又會比頭先嗰度熱咗啲，我感覺可能係個太陽好正啊，啱啱喺個太陽底。1288平方尺，8730土地。那就比剛剛那個小，差不多800。對，沒有鋪。沒有鋪。Central A and B。OK。咁你就啱啱呢個位啊。OK。